今日為大家介紹下呢一批野生吻魚膠啊。吻魚膠呢，聽又聽得多啦，咁佢嘅外觀同花膠筒呢都相差好遠。首先呢，佢係有一條尾巴嘅，雖然尾巴呢通常都唔會好粗，但係呢肉眼都能夠睇到。發號之後呢就會比較明顯啲添。其次呢，佢有一對耳朵咁樣，好似米奇老鼠咁樣嘅。然之後中間呢有一個比較凸起嘅坑紋，都好明顯嘅。呢個係佢嘅手工做法啦。除咗坑紋之外呢，左右兩側呢都會有一對法令紋嘅。咁呢幾個外觀嘅特徵呢，大家就可以好清晰咁樣認得呢一啲係正宗嘅野生吻魚膠，唔會俾人呃啦。我哋隨意揀咗一隻花膠呢，我嚟做實驗啊！呢隻花膠重53克，大概係12斗到。咁我哋好快會知道佢咩效果噶啦。咁拍花膠嘅方法都好傳統，我哋準備一個乾淨嘅煲啦，然之後乾貨嘅時候隔水蒸。好簡單嘅啫，成隻花膠唔使洗嘅啦，唔使浸水嘅啦，純粹咧擺喺一個碟度，然之後隔水蒸。咁蒸幾耐咧？俾翻個指引大家啦，大概係1個鐘頭左右就 OK 嘅啦。咁大家睇下自己隻花膠嘅狀況如何咧？呢啲都係一個參考嚟嘅啫。喺蒸花膠嘅過程裏邊咧，我哋可以耐唔耐留意一下隻花膠大概咩變化。通常花膠咧喺蒸嘅過程裏邊會慢慢收縮同埋捲埋一嚿嘅，咁呢個情況都係正常，唔需要太過擔心。我哋咧揾一對筷子拮落去花膠裏邊，感受下佢硬定係腍。如果硬身嘅就需要再蒸多一陣間，如果腍身咧，我哋就可以熄火，然之後將啲花膠攞出嚟。咁大家見到呢隻吻魚膠膠質比較豐富啊，所以咧佢有少少黐碟，咁都好合理嘅。然之後將花膠攞出嚟，揾盆凍水浸住佢，我哋再擺入雪櫃咧，浸佢一個隔夜咧。第二朝咧，大家就見到佢發出嚟個效果好靚仔嘅啦，係好簡單嘅啫。隔水蒸大概1個鐘頭左右，然之後咧揾凍水浸，擺入雪櫃浸一個隔夜就可以啦。咁咧經過一個隔夜之後咧，花膠終於大功告成發好啦。咁你見到咧，可能啲膠質真係好厲害，所以有少少黐住個煲啊，好正常啫。咁拎上手啦，大家見到花膠顏色淺色咗少少，咁咧成個橫紋咧，而家咧喺花膠嘅中間咧更加明顯啦。拎上手咧大過一個手掌嘅啦已經。咁大家細心留意下咧，花膠咧佢嗰個中間位置咧有一條直紋貫穿住成隻花膠嘅，然之後兩側咧都有一對法令紋。咁當然啦，仲有呢個最標誌性嘅大耳朵同埋嗰條尾巴，尾巴有陣時長啲，有陣時短啲。有陣時發嘅時候可能斷咗都唔頂嘅，咁都正常，唔使驚嘅。咁而家花膠咧底面都好勻循啦，咁咧兩個側邊咧你見到咧都已經好厚啦，中間係更加厚啦。咁呢啲12頭嘅吻魚膠，咁一個家庭食都好足夠嘅。大家見到咧，而家隻花膠大隻過我手掌好多啊！咁啊，有靚花膠都要識得煮喎，大家睇下一齊點樣煮啦。最簡單嘅方法呢，都係用嚟燜蠔豉、海參、肉類，加少少豆腐，咁樣營養均勻又好食。拎上啲花膠望一望，你見到橫切面係好厚肉㗎，仲有黏性好強添，滿滿嘅骨膠原啊！大家如果有興趣嘅，可以去我哋嘅官方網站，仲有其他好好嘅貨品可以選購啊！就算大家唔係身處香港，我哋都可以將貨品速遞到你嘅國家，歡迎查詢。